大家，我今次影片咧會講一啲百分數嘅題目，係關於一啲買賣啦、盈利、虧蝕、折扣等等嘅事情嘅題目啦。咁呢條咧就係2018年嘅 DSE 試題卷一嘅第7條。咁咧通常咧我哋都要列啲方程啦，咁我哋要啲代數啦，通常就會用 XY。咁但係我自己習慣咧講緊成本啊、標價、售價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用 C 啦、M 啦同埋 S 咧去表達成本、標價同埋售價嘅代數嘅。咁咧等大家咧睇到啦，成本係 gross 啦，標價係 market price，售價係 selling price，咁所以用翻 M 啦、C 啦同埋 S 去表達嘅時候咧，就大家睇得清楚一啲啦。咁所以第一句藍色嘅就會係標價比成本高30%。咁大家見親高30%、多30%嘅話，就唔該你即刻寫1加30%落去。咁然之後咧，再睇翻咧標價咧就係 M 嚟嘅，成本咧就係 C 嚟嘅。咁我哋咁樣去列方程咧，就唔會列錯啦。然之後第二句咧就黃色嘅個標價嘅6折售出，咁黃色嗰句咧就係關於售價同埋標價嘅關係。咁呢度咧係講緊6折，咁所以0.6乘翻個標價 M 就會等於售價啦。至於綠色嗰句咧就關於虧蝕啦，咁關於虧蝕嘅話，其實就係關於成本同埋售價嘅關係。咁教書嘅時候咧，都有啲同學會問啊，到底條方程要點樣列啦？咁有啲同學咧都會列到3條方程出嚟啊，就包括就係 S 等於 C 減88。第二條咧就會係 C 減 S 係88。第三條咧就會係 C 等於 S 加88。咁呢3條式咧其實都同綠色嗰個句子咧嘅意思係一樣嘅。咁我哋揀邊一條會比較好啲咧？咁啊3條都啱㗎啦。咁但係大家會揀邊一條咧？咁第二條 C 減 S 等於88咧，我自己就唔會揀啦，因為咧我哋都列咗3條嘅方程出嚟啦，我哋都要做代入法、加減消元法。咁而 C 減 S 等於88咧就冇一個主項喺度啊，兩個代數都不是主項，咁所以咧呢個咧就會令到我哋嘅代入法咧會變得比較麻煩少少。咁跟住咧呢度咧剩翻 S 做主項或者 C 做主項嘅方程啦。咁我自己咧就唔會揀 C 做主項嗰條方程嘅，因為呢一條方程咧，佢哋應該兩條方程有好大關係啦，喺同一句裏邊。咁如果一條方程嘅主項係 S， 另一條方程嘅主項係 C 咧，我哋代入法嘅時候咧就會有啲麻煩啦。所以睇翻呢兩條咧，佢哋嘅主項都係 S， 咁所以呢一條式咧，我哋就可以寫到咧0.6 M 就會等於 C 減88啦。好，睇完題目，我哋有啲基礎嘅計劃之後咧，就開始去寫翻啲步驟啦。咁因為咧，我會用 M 同埋 C 作為代數啦，咁所以第一步咧就請大家寫翻切個 M 啦，同埋 C 咧，分別係個標價同埋成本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列方程。首先第一式咧，我會用藍色嗰一句 M 等於1.3個 C。咁1.3係點嚟嘅咧？就係將1加30%咧就變咗做1.3，變咗做點數。咁我哋陣間計數嘅時候咧就會方便一啲。第二式咧頭先就比較花咗時間咧解釋咧，就係黃色嗰句0.6 M 會等於 C 減88。因為佢哋兩條式黃色同綠色咧都係 S 做主項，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將佢哋兩條式咧寫做一樣就可以啦。點解同學會覺得呢啲題目會比較困難咧？因為題目冇提過售價嘅，同學就好容易忽略咗冇諗到個售價，然之後咧就覺得好難去列方程。所以呢度咧希望咧呢3個代數標價啦、成本啦、售價啦，去睇呢啲題目嘅時候咧都唔好忽略其中任何一個啦。好，翻嚟呢度啦，咁就我哋有兩條式啦。M 係主項嘅第一式，咁我哋咧可以將第一式代落去第二式嗰度，咁我哋咧就會得到以下嘅方程，咁就變咗一個 C 係未知數嘅方程啦。咁所以咧跟住咧我哋做一啲基本嘅解方程嘅步驟，將0.6同1.3乘埋啦，然之後將個 C 調去左邊做減，
兩個 C 相減嘅時候咧，我會得到負0.22個 C，然之後負0.22調過去除咧，我哋得到個 C 咧係400，咁即係話咧，我哋計到成本啦。望翻題目，我哋嘅目標要計邊個數咧？到底咁咧？題目係話要計標價嘅，我哋而家只係計到成本啫。咁所以咧會代翻 C 係400去第一式嗰度計翻個 M 個標價出嚟啦。咁所以咧 M 咧就會等於1.3乘400啦，就會計到咧 M 係520，最尾寫翻答句個標價係520蚊。咁呢條數咧就咁樣做完啦。